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就算時間點樣流逝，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有人話快樂嘅時候，你聽嘅係音樂；而難過嘅時候，你聽嘅就係歌詞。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呼吸音樂，為你記錄。Hello，又嚟到我哋奇異果博士呼吸音樂嘅最後一集啦。咁呢，今集嘅主題呢，就係講童年嘅。咁每個人都有一次嘅童年啦，每個人都會成長，但每個人嘅童年呢都唔一樣嘅。咁人大咗就都想保留咗一份呢個童真，係啦。咁我哋就一齊嚟聽下第一首歌，就係張敬軒嘅《青春常駐》先。叮當可否不要老，伴我長高，星矢可否不要老，伴我征途，孩子即使早知真相那味道，卻想完美到去違抗定數，偶像全部也不到，爸媽以後也安好，最好我在意的任何面容都不會老。為何在遊蕩裏，在遊玩裏，突然變老去？談好一個事情可以兌現時，你又已安睡，祈求舊人萬歲，舊情萬歲，別隨便老去。時光這個壞人，偏卻決絕如許，離場晚些也不許。芳芳可否不要老，在領風騷？家家可否不要老，另創新高？人生恍恍惚惚走到這段路，也只能靠你去提我未老。那段年月有多好，怎麼以後碰不到？那些已白髮的，就如在無聲的控訴。為何在遊蕩裏，在遊玩裏，突然變老去？談好一個事情可以兌現時，你又已安睡，祈求舊人萬歲，舊情萬歲，別隨便老去。時光這個壞人，偏卻冷酷如許，離場晚些也不許。咁我哋聽完
呢一首青春常駐咧，大家係咪啲童年回憶都翻晒嚟呢？咁我咧一聽到佢第一句講叮當喎，可否不要老陪我長高？其實而家諗諗下咧，嗱哆啦 A 夢啦、叮當啦，即係唔同年代有唔同嘅叫法啦。同埋其實佢嘅配音已經換咗再換咗咁樣，每個年代都有對呢個哆啦 A 夢嘅唔同嘅印象啦。即係其實每一個年代嘅人都有一個佢哋自己心意或者代表到佢哋年代嘅一個卡通人物嘅。係啊，即係就算係咧，我之前睇呢單新聞啦，就係話日文版本嘅嗰個哆啦 A 夢配音，佢都有老人痴呆啦，佢都即係佢已經唔記得咗哆啦 A 夢係佢配，嗰一下會覺得個心有啲屈住嘅感覺。跟住佢就即係佢呢首歌裏面就講咗好多，可唔可以唔好老去啊？不如 keep 住喺咁年輕嘅時候啦。其實即係每個人都會想嘅，因為最年輕嘅時候你咩都唔使理，咩都唔使即係唔使可以叫做係唔使負責任啦，跟住做咩都有人幫你包底啦。係啊，即係做錯嘢都係會覺得話細路仔唔識世界咁樣就冇乜嘢嘅咁樣咯。嗰陣時係所有嘅諗法都會好天真啦，對於一啲即係嗰陣時對於世界係唔會有太多嘅顧慮咯。即係譬如以前細個問你嘅夢想係咩，都會話一啲好天真嘅嘢。我要做老師，咩太空人嗰啲，都成日都好天真咁樣諗。但係而家諗下，你突然間望一望個日期，哇！你已經20歲啦，可能即係你嗰陣可能仲好開心啊，自己18歲啊，卜卜脆咁樣啦，轉眼間就已經2字頭。係啦，即係你18歲，你仲喺度諗緊點樣去馬會度買個六合彩咁樣。咁係啦，咁但係其實都冇辦法嘅。其實你即係點講咧？你自己人得可能我當盡你而家年長啲有80歲命啦。即係其實你已經人生過咗1/4嘅。係。咁我哋不如就聽下一首歌啦。就係粵語版嘅 Let It Go 叫冰心鎖。寒風冰山將什麼都冷凍，冰山冰封仿似夢，就像墮落在世界外，放眼雪山一片空，陣陣冷風撲面刺痛，天際亂碰，此刻心更慌，驚風擾我。誰曾勸我逃離什麼不野紛爭，為憑善意輔助，埋藏以往，遺忘當初，遺忘自我，忘掉那無形鎖，我才能完全是我。誰亦要隨心改，誰願肯樂於心鎖？不必講，旁人有得管我，我拒絕諧和，自信冷酷也未必傷到我。當初驚天的一切，如今都變爛泥。繁文共律例也失去黃色一般甜味，回頭看我如何發揮，似衝破法規與天際，全無禁制，忘記常規限制，忘掉那無形鎖，去有來昂然而自我，誰亦要隨心改，忘掉昨天未過。我是誰？全新的我，要拒絕諧和。
潛力，翻出不逝的風暴。看着我前路變色，冰封千里多。創新天一個我，再不要攔住我。放棄吧，無形鎖，再到黎明從頭活過。誰亦要隨心過，無用避開心魔。我是誰，還原野心魔。我放任寒風，只想冷酷冷漠傷不到我。好，咁咧《冰心鎖》其實係卡通片《冰雪奇緣》嘅主題曲啦，Let It Go啊，咁只不過而家係變咗一個粵語版嘅。咁咧呢首歌，我相信好多人都聽過Let It Go，係啊，無論係大人定小朋友都識唱嘅。仲周圍啲人都係咁喺度唱 Let It Go。同埋《冰雪奇緣》呢首呢個卡通片都好受小朋友歡迎。係啊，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即係一來係講即係好型啦 Elsa，二來係佢點解會咁 hit？我覺得係同以前迪士尼嘅卡通係淨係講愛情，即係王子同公主之間嘅愛情唔同，佢今次係講姊妹，係啦，講姊妹情咁樣。咁其實首歌都會見到係即係冰心鎖啦，即係你見到個名就好似嗰陣 Elsa 個心，即係俾人自己俾自己封鎖自己，覺得自己同外界融不入啊，就會封鎖自己啦。其實呢首歌我覺得都除咗啱小朋友聽之外，都幾啱大人聽嘅。即係人大咗就可能會受到好多社會嘅規則去到規限咗自己啦，令到自己慢慢忘記咗當初自己想要做啲乜嘢。咁呢首歌呢，就叫你忘掉那無形鎖，就係想你唔好受到社會嘅條框去到規限自己咯，而係要突破自己咯，應該。因為佢中間咧都會講到不必講旁人優得管我，即係其實就係因為點解咧嗰陣 Elsa 就係俾人管得，即係佢太着重他人嘅睇法，係啦，他人嘅眼光，同埋佢嗰陣即係佢生於皇家啦，只可以話佢係一定要聽啲一大堆規矩啊咁樣。但係反而喺佢嘅護蔭下咧，佢嘅妹咧其實就生活得，我覺得生活得算係幾快樂同幾開心嘅，係啦，即係好難得有個家姐咁樣可以護住你啦，即係一啲童年裏面可能其實家姐哥哥可能都係蝦你啊咁樣，係，即係至少我會蝦我細佬先啊咁樣，會忍唔住蝦佢哋，但其實實質都係好愛自己嘅兄弟姊妹嘅。係啦，咁我哋不如再聽下跟住落嚟嗰首歌先啦。就係堂兄妹嘅跑出天際。我哋係堂兄妹。從這邊看得到天際，搖動兩腿開啟總掣，尋覓理想的真諦與美夢聯繫，無懼怕雨天的克制，沿路碰到鐵石障礙不會有問題，要跑出天際也必須衝破一切，能源的清泉或會因風速耗損。
好啦，咁我哋啱啱聽完唐軒會嘅跑出天際，唔知大家有啲咩感覺呢？呢首歌其實都有啲係好似係都係講追夢或者童年嘅嗰種，即係叫你追求童年嗰種夢想咯。係啊，即係嗰種你唔放棄啦，即係為咗達到目的，跟住係咁追嘅嗰種感覺，係即係點講呢？佢呢度寫住啦，任你跑多遠，再跑多遠，竭力到尖端。跟住其實係即係講緊話你，即係去追夢嘅時候，你即係點樣用力法啊，去好具體咁講出嚟。即係我唔知點樣用，即係而家表達出嚟啦。但係我會覺得，即係睇完之後，你只會覺得有身同感受嘅感覺啦，只可以話。同埋呢句聽咗呢句咧，都會腦海會出現一個畫面，就係細個無論係自己啦，或者係同 friend 一齊都即係經常性係會可以喺條街度好盡情咁樣奔跑啊！但係好似我哋回想翻我哋而家近年啊，即係慢慢大個之後，好似都好耐冇可以好瘋狂咁樣喺街度喧嘩或者奔跑咁樣咯。係啊，好似咧，我發覺咧，我哋呢度好似成日都會講一啲去追尋自己啊、追夢啊啲嘢，跟住發覺其實好似即係我哋講完之後，可能我哋又做到幾多咧？其實又唔係好做到嘅喎，跟住就會覺得好即係有時可能覺得歌可能係只係去令自己冇咁遺憾，唔知點樣講。雖然呢首歌咧係叫你要不斷去奔跑啊，去追求自己嘅夢想啦，但係我覺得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去緬懷自己童年嘅一個方式咯。同埋咧，佢個節奏係其實比較輕快嘅，即係你聽落去你都會覺得，即係嗱，除咗呢首歌係講跑出天際啦，跟住我覺得跑步都真係幾適合聽嘅呢一首歌。同埋呢首係跑 online 2011年嘅主題曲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我諗跑 online 都應該係好多而家青年人童年嘅回憶嚟㗎。講起跑 online 嘅歌呢，咁我哋嚟緊下一首要聽嘅 Fantasy Tale 呢，其實都係一首跑 online 嘅主題曲嚟嘅，係啦。咁裡面即係都知跑 online 充滿住大家嘅童年回憶啦，咁大家就事不宜遲去聽一下啦。好，咁奇異果嘅呼吸音樂亦都嚟到最後一集啊，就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啦。拜拜。留在